旅人嘅頻道，今次咧就嚟到呢間 W Hotel， 跟住落嚟會由我提供一系列唔太專業嘅旁白，請大家忍耐同埋勉強聽住先啦。一入到嚟酒店嘅 lobby 就俾我一個好有藝術同埋文化氣息嘅感覺，呢個感覺真係無處不在。你睇個 lift 口，每一層 lift 搭 lift 位放咗一啲書架同埋唔同嘅藝術品咁咯，完全俾藝術同埋設計嘅感覺包圍住啊！企喺度等 lift 嘅感覺都會分外優雅同平靜啊。轉入嚟係房間出面嘅走廊，可能酒店想提高呢個情調，對於我嚟講燈光就偏暗咗少少，藝術品真係無處不在。房門嘅呢個門中都係用咗一本書嘅設計。今次就住喺3217號房，呢個房型係屬於 Cool Corner Room。一打開房門，光線非常之充足。因為疫情期間，好多酒店都好細心咁樣準備咗一啲防疫用品，有酒精搓手液啊、口罩啊同濕紙巾。轉入嚟係一張 king size 嘅大床，成間房嘅設計顏色咧都係用咗呢個白灰銅顏色嘅，有啲金屬系嘅顏色。床隔籬仲放咗2粒糖，但係封咗好多層。再隔籬仲有一張長形嘅梳化，可以俾你攤喺度玩電話、hea下同埋影下相噶。喺玻璃窗望出去，就俾呢個著名嘅私人樓景包圍住。房間嘅每一個角落都冇浪費到，好似呢個小小嘅 corner 位，佢哋就放咗一張台同埋燈，可以俾我哋喺度食嘢做嘢。喺房間仲可以喺條罅度睇到少少嘅維港景色，呢個都好珍貴噶。可以喺8點幾左右睇到呢個幻彩詠香江。過嚟一齊睇下佢嘅 mini bar 有啲咩啊？都有好多嘢噶，有呢個香檳啊、紅酒啊、薯片啊、公仔麵啊、酒板啊、咖啡啊、零食啊、雪櫃裏面嘅水啊、啤酒啊、汽水啊、茶包啊、奶啊、糖啊、杯啊同熱水壺噶。呢邊仲有一個可以俾你工作嘅空間，對於中意做嘢嘅人嚟講，呢度簡直係一塊福地。再過嚟一齊睇下佢嘅廁所啊，有2個水龍頭，又可以俾2個人一齊刷牙噶。呢度竟然呢個洗面都包埋，仲有佢嘅沖涼啊、沐浴啊嗰啲都好大支下噶，唔細支，有120ml噶。味道方面就由呢個檸檬同鼠尾草去混合。廁所同埋浴缸方面就用咗乾濕分離嘅設計，浴缸呢邊咧連埋企缸一齊嘅，咁就冇間住。喺個浴缸浸完浴之後，或者鴛鴦汽水完之後，可以直接企起身淋下個身就 OK 啦。我個人覺得全間房最靚嘅景位就係呢個浴缸嘅景位啦。佢望出去個景色咧係比房間嗰個開揚好多、廣闊好多嘅。又想浸浴又想同時睇景嘅，梗係揀朝頭早或者中午時間啦。因為到咗夜晚就見到黑麻麻一片。今日天氣咁好，梗係要上去個泳池同陽光玩下遊戲啦。個泳池就係76樓，都幾高下。最衰個健身中心同埋呢個水療中心關閉咗啦。如果唔係可以參觀下。嚟到個泳池啦，因為有人數限制，泳池都唔算多人。隔籬仲有一個 spa 池，對於我嚟講個水壓就有啲強咗啲啦。睇完泳池嘅日景，唔爭再睇埋佢嘅夜景啊！原來上到嚟，佢夜晚會開咗一啲紫色嘅燈，令成個泳池嘅氣氛都提升咗唔少。加上佢嘅泳池係喺室外嘅，唔會有一啲好局促嘅感覺。喺呢個環境游起水上嚟，係咪身心舒暢啲呢？起碼我覺得係先啦。哇，咁快嚟到第2日嘅早餐啊！我又係咁意為大家介紹下有啲咩嘢食啊！嗱，有咖啡茶啊、果汁啊、牛奶啊呢啲梗噶啦，仲有形形色色唔同嘅燕麥片啦，仲有窩夫，但係凍凍地嘅。隔籬仲有辣椒醬、豉油啊、甜醬俾你飲。隔籬仲有一堆水果，哈密瓜、橙、香蕉、西瓜。再隔籬仲有啲中式嘅嘢食，有麵啊、粥啊，俾你揀配料去食。仲有唔同嘅熟食可以直接夾嚟食。仲有一籠籠新鮮熱辣嘅點心，同埋形形色色唔同嘅火腿同乾果，仲有啲芝士餅乾，仲有唔同嘅沙律菜啊、沙律醬啊，仲有好多款式嘅麵包，有呢個丹麥卷啊、牛角包啊、bagel啊、乜乜卷啊、朱古力批啊、香蕉蛋糕啊、法國麵包啊，通通都有。哇！呢條片好突然咁又嚟到尾聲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希望大家有時間嘅撳一撳 subscribe 呢個掣，同埋 like 呢條影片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